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挑樂居，我係 Jennifer， 我係 Henry。Henry， 我哋今日嚟咗 Richmond Green。係啊，我哋其實上年都帶過大家嚟呢度睇過一次屋㗎啦，已經。今日又帶大家嚟。係啊，我哋今日咧將會介紹一間屋咧係喺 Rougewood 嘅。咁之前咧我哋咧就喺嗰啲 shopping centre 咁樣介紹啦。咁但係今日咧見天氣咁好，咁啊影下呢個 background 啦。係啊，因為 Rougewood 除咗近 shopping 啊、茶餐廳啊、飲食啊，其實都好近呢個公園嘅，所以我哋就帶大家嚟知道其實呢個區咧。其實都幾全面嘅啲人咩嚟都。其實我哋講親 Rougewood 咧，就會講起top schools 啦，因為校區係超好嘅。講起校區就講起小朋友，諗起小朋友諗起公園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呢間屋係近呢個 intersection 㗎。其實咧就係近 Major Mackenzie 同埋 Leslie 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帶大家睇一間4房嘅獨立屋，雙車房。同埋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個區咧同屋咧稍為舊。唔知裝修到啲係咪？話晒個區都接近30年啦，係。樓區學校靚，但係屋入邊如果保養裝修咧就唔好得。但係今日帶大家睇呢間咧，之前嘅業主咧其實保養得非常之好啦。入邊佢之前不同時間都整過唔同嘅嘢，所以我哋入到嘅話咧，我哋覺得間屋咧係非常之舒服同埋新淨。佢maintain得非常之好，係啊，同埋呢幾年嚟佢都係有裝修嘅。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呢間屋咧9尺樓底 main floor。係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睇下呢間屋先。Okay。今個 weekend 禮拜六、禮拜日2點至4點，我哋將會喺7號 Jaguar Gate 喺 Rougewood 做 open house。係啦，記住大家有時間冇時間，記住嚟參考一下。特別呢間屋咧喺 Rougewood 嚟講咧，入邊個保養啊，同埋之前個裝修咧係做得非常之靚仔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係啦，記住係名校區啊。係啦，到時見。如果今日係大家第一次入我哋嘅 channel 嘅咧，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。係啦，因為我哋會定期幫大家更新多倫多嘅地產資訊，有啲咩問題記住 contact 我哋。喂 ，Henry， 呢條街得10間屋啫喎。係啊，相對幽靜嘅，冇咁多車經過啦嚇，咁就變咗同埋頭先咧行過嚟咧，前邊幾分鐘就學校路2間，一間天主教，一間小學，超方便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入去，大家睇呢間屋先。好啊，喂，不過睇到出邊嗰啲窗啊，同埋個門都好似換咗喎。係啊，同埋咧車房門咧見到啲膠邊咧，全部非常之靚仔。咁就保養得非常之好，真係好好。你見到啲燈啊，成日都擦得好乾淨。係，佢都換過，真係。係啊，係我都留意到啊，啲大門啊，成咧全部都換咗，好新淨，之前靚，同埋有保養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入去睇呢間屋先。OK， 入咗嚟啦。係啦，哇！呢間屋頭先講過啦，9尺樓底，所以入嚟咧空間感會相對充足嘅喎。係啊，好多窗。係啊。同埋咧話呢間屋咧保養 Jennifer 真係非常之好嘅，感覺上好似新屋咁啊！係啊，入咗嚟新屋咁啊！啱啊，係啊。同埋咧佢用啲色咧配得幾好，我覺得好舒服。係啦，咁首先嚟咗呢個living room area 先啦。咁呢度超過150尺嘅呢個位，咁啊分咗2個廳，一個 dining 喺呢度。其實咧好似而家咧好多屋都冇間到咁2個廳係咪？因為面積唔夠啊嘛。係啦，其實面積唔夠，呢間都有成2700尺，其實面積係充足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分唔到2個廳喺度。係啊，係啊，啱啊。咁呢度啦，如果有客人嚟呢個飯廳就靚仔啲啦，咁度都有隻窗喺度，咁非常之光猛呢間屋。前面呢間屋係向西南嘅，係啦，所以其實咧基本上全日咧都非常之光猛呢間屋。呢間屋全日都我哋嚟嗰陣時唔同時間都好光嘅。係啊，啱。係啊。咁就過埋嚟呢個 family room 啦，同埋有個 breakfast area 啦，咁啊分咗4個區呢間屋就係啊，哇！今日太陽好靚啊嚇！係啊，咁呢個 family room 咧其實超過200尺㗎，咁就非常之大，咁就空間感好強，哇！就將嚟啲 portlight 都裝晒，開埋仲靚仔，不過其實而家唔開都好光猛啊，我覺得。唔需要啊，真係。係啊，係啊，而家朝早太陽曬入嚟。係啦，將嚟頭先我哋講過話啲窗咧未換過嘅，咁我見到啲窗咧，其實都幾靚喎。之前揀啲窗咧，
我見到有兩條膠邊嘅喎。其實大家即係我同你都識屋主，你都知其實佢係有個 standard 喺度嘅。係啊。咁其實佢換嗰陣時咧，唔係因為賣屋嚟換㗎啦，佢係真係為自己嚟換嘅。咁所以你見到佢所有嘅 detail，佢都做得真係好好嘅。好少我見到啲窗咧咁靚仔，同埋兩條膠邊咧，小件你問。係啊。佢要求係非常之高。其實買呢一間屋乜都唔需要擔心，所有嘢幾乎係即係已經換晒㗎啦，已經。同埋都係嗰句咧，有時啲裝修係即刻裝完即刻賣嗰啲咧，大家有時都要留意一下，有啲隱憂喎，我成日都覺得。梗係啦，為咗你賣屋嚟裝修嘅咧，咁有時可能避免唔到，唔好嘥太多錢啊！有咩平靚正啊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屋主係俾自己嘅。係啦。OK， 所以呢條會非常之靚仔。好啦，咁就呢度有個超大嘅2個 level 嘅 balcony 嚟喎，呢個Jennifer好似係咪？好大啊！呢個 deck。係啊，好舒服喎呢個。係啊。哇！北一又夠大。有啲 friend 喺度，兩班 friend， 一班呢度，一班下邊，跟住草地有一班細路。係啊，嗱，分咗 area。係啊，一個食飯嘅，另外一個 chill 嘅，坐低傾偈都 OK。係啊，同埋呢個 balcony 都 keep 得好好喎，見到都。係啊，個 size 真係唔錯。係啊，同埋唔使點樣搞熱嚇，因為有時啲 balcony 咧一耐咗咧就呢鬱木啊好霉啊，咁呢個就唔係好見呢啲情況，咁就起碼都用多5年至10年嘅，起碼睇個樣都。唉，都係嗰句啦，個屋主一直喺度 keep 佢。好啦，頭先呢度經過未講啦，呢個 breakfast area 嚟講咧，咁其實都非常之寬敞啊，超過100尺啦。咁其實你話4人、5人，就算甚至6人家庭都夠用嘅呢度。係啊，嗱，而家咧就唔多人住嘅呢間屋，咁所以都 keep 得咁好。啱。咁所以而家咧張台係比較細啲，不過真係可以大啲台都冇問題。係啊。係啦，今日嚟翻廚房呢邊啦。好。哇！呢個廚房之前都 update 過嚟喎，佢應該係啊 update 咗，跟住你睇下，好似新嘅一樣啊！我見到佢 keep 得好，冇油煙，冇漬，乜都冇噶。唔係你睇入邊呢啲就知道啊，成日即係咧乜都抹過。好多時即係表面靚啦，咁但係就即係入邊呢啲好邋遢啦，咁呢啲冇嘅。屋主要求好高嘅，雖然佢用緊，但係保養得好好，真係。係真係好好。係啦，咁呢啲雪櫃爐頭，呢啲咁嘅嘢，之前都 update 過嚟嘅嚇，咁就都唔使點換嘅，你問我就。我覺得 OK，唔需要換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睇埋個洗衣房啦，同埋個 powder room 啊喺正層。咁啊 powder room 咧就喺呢度嚟嘅，落翻幾級。係。嚇！哇！啲 powder room。好靚，又係整個，係啊！我見到呢個 vanity 咧圓角嘅，係啊！你咁都留意到，真係呢個業主係要求非常之高，你問我。又唔係黑廁有窗，啱啊，同埋好寬敞，因為而家好多 powder room 咧冇窄嘅，係啊，新屋嗰啲 powder room 可能係3000尺，但係 powder room 咧入去淨係得個 vanity 窄，係啊，我都唔明點解，真係啊！而家好多都係咁樣，咁呢個就唔係嘅。係啊，始終其實講真啦，呢一區係已經係咁 establish 咧，咁佢有佢個好咯，啲路又闊啲啊，光線又可以入嚟多啲啊，咁啲格式都好啲嘅。係啦，咁頭先 powder room 側邊咧，其實就係落去 basement 呢度門啦。咁佢個 basement 係 unfinished 嘅，咁但係其實都係嗰句啦，佢成1300尺好似。係啊，好大啊。係啊，如果大家唔夠空間用就搞埋佢。咁就頭先講過 laundry room 啦，就係呢度嚟嘅。keep 得好企理，係全部都係 LG 嘅洗衣乾衣機啊！佢用咗好多韓國牌子嘅電器咁樣，咁就呢度都有窗嘅，好多萬呢間屋仔。咁呢度就係車房啦，咁就雙車房喺呢度嚟嘅。係咁呢車房都係 full size 嗰隻嚟嘅，真係好重要啊 ！full size 啊，大佬，唔係怕一大一細嗰啲咧，就要即係小心啲，有時泊唔到大車。呢個真係好重要。啱，係啦。係好啦，上翻去先。好 Jennifer 又係螺旋樓梯喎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佢做得好好啊！老實講，呢啲樓梯咧，而家真係越嚟越少啊！少，因為唔夠空間啊嘛。啱啊，係啊。同埋呢條樓梯螺旋得嚟特別好行嘅喎。闊螺旋得嚟咧，佢可以俾個好闊好闊嘅位。每級係好闊，有時啲螺旋窄嗰啲級咧都係唔好行，但係呢個特別闊嘅，我覺得。都係嗰句啦，本錢啊話俾你聽。佢全部用呢條靚，同埋我見到啲 iron picket 咧，哇，全部都特別靚喎。靚啊，好襯啊！佢呢個屋主做得好好。啱，佢揀呢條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咗第一間房先。好，呢間房前邊啦，特別光猛嘅喎，Jennifer呢間房。係喎，哇，個窗好大啊。係啊，因為呢間房都超過200尺嘅喎。雖然唔係 master，呢個唔係 master 係咪？係啊，呢個唔係 master。光線充足啦，因為西南嚇，咁窗又夠多。
哇！啲樹好靚啊，個 red maple 好正啊，好真係。吸引真係咁佢個 closet 就喺呢度啦咁就都基本嘢嚟都係。咁就呢個其實咧係一個半套廁嚟嘅喎，張一發。哦，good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哇，又係新淨嘅。係哇 keep 得好好，即係我見佢呢啲嘢全部都 keep 得好企嚟，真係。其實雖然佢唔係話啱啱裝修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好少用嘅。係啊。OK。咁呢度有個 shower 啦，跟住同埋有個 tub 喺度，咁啊兩用噶啦。咁呢度頭先講噶啦，半套廁呢度可以出翻嚟嘅喎。OK。係啦，咁啊方便翻呢兩間房嘅人去用嘅喎。好。咁啊睇呢間房其實都係向前邊啦。咁呢間我覺得我哋會做書房會好啲啦，因為佢窗唔多啊，就唔使太殘冷。咁呢間房都接近150尺噶啦，夠晒用噶啦。我係都好中意呢一間嘅 layout 啊，其實。有時分到區咯，因為有時呢啲咧，如果你成間咁，如果係放台就會空間大咗，咁啊呢個就就翻呢個位，淨係我嚟放書台。好似正咯咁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就睇翻第3間房啦，我哋。好。第3間房咧，雖然係叫最細一間房啦，但係呢間房都超過100尺喎，呢間房都。good size 㗎啦已經。係啦，擺翻就算 queen size 床，兩邊床頭櫃，跟住再擺書台咧，都絕對夠用㗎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去翻間主角啦哇！呢間主人房，雖然呢度其實唔係向南，唔係向西啦，咁但係呢間房都好光猛喎，張麗發覺。夠窗啊。係啊，可能係同埋夠闊啦，因為。係啊，真係。因為呢間房超過250尺，未到300尺，但係就非常之寬敞擺啲 king size 櫃啊，乜鬼嘢都擺到㗎，你咪咯。係啊，同埋你都見到業主咧，其實每一個窗都做咗個 shutters 嘅，咁其實清潔啊又比較方便啲啦，咁樣。係啊，同埋有啲人咧就好怕光嘅喎，咁就呢啲咧 make sure 咧會即係閂得貼，就唔會有光影響到你瞓覺。啱。係啊，因為我成日有啲客聽話，死啊！朝早個太陽殘住瞓唔好覺。好啦，去埋個套廁先。哇，套廁都好光猛，兩邊窗 corner 嘅一個套廁。咁就都係嗰句啦，呢個業主 keep 得好靚，係啊，真係感覺真係好新啊。新。同埋佢整咗，即係佢唔係整咗好耐啦，所以啲嘢仲係好 update 嘅其實。其實我成日都同啲客講啦，特別呢屋如果之前有租過出去啊，可能會仲差啲。就算你裝完修幾年咧，其實都可能會效果冇咁好嘅。係啊，好靠保養，因為其實我成日都同啲客講呢屋。一定啦，我哋嗱睇下嗱，我哋一路行，其實間屋都好實淨嘅。係啊，佢真係做得用足料，真係。佢嗰個佢裝修嗰啲功夫都幾好。係啊。係啦。仲有個 walk-in closet。咁就有個 walk-in closet 呢度啦，咁就唔少得㗎啦。哇！呢個 walk-in closet都夠晒用咯。咁就呢度其實就唔係兩邊衣架，但係呢邊咧其實都有個俾你 storage 嘅。咁就3多啊，雜物多都 OK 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落去做翻個 summary 先。好。哇！呢間屋真係好多嘢可以講，其實係講唔完嘅。係啊，特別喺 Rosewood 嚟講咧，真係少好咁 condition 嘅喎，真係我見到。少啊！你問我，其實我有做我哋功課嘅，OK？咁其實我覺得呢一間屋係算係今時今日最靚仔㗎啦。數一數二就算係啦，唔敢講第一。啱。好啦，咁就其實咧，而家喺 Rosewood 嚟講咧，4房嘅獨立屋咧，雙車房咧，其實咧有超過21間啦，但係其實超過2500尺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唔夠10間嘅。唔夠。咁靚仔嘅話咧，都係得，真係冇乜嘅，你問我得。裝修嘅啫。係啦。OK，咁就呢間屋咧，除咗有啲咩好嘢啊？價錢啦，價錢係1799999嘅。長久久，不過應該都係 offer day 喎，咁係咪啊？有 offer day。係啊，啲咁靚仔屋。正常都多人會嚟睇去入 offer 喎，應該。始終都係名校區啦。咁其實即係頭先你都講啦，雖然係有20間嘅獨立屋，但係有翻咁上下年份，又幫你裝修晒，其實真係唔多。咁講翻校區先啦嚇。咁校區咧 ，Richmond Rose 行去7分鐘，Bayview Secondary 行得到嘅20分鐘。如果想揸車嘅4分鐘。大家都識 Bayview Secondary 有個 IB program 係好出名㗎啦。咁樣咁跟住Catholic 就有 Our Lady Help of Christian，咁竟然有校巴，其實行都行到去嘅，但係都有校巴嘅。
跟住咧 High School 就係 Our Lady Queen of the World，行路8分鐘。大部分都好嘢，即係我覺得，即係身為一個爸爸媽媽，自己有小朋友嘅，去名校區之餘，又唔使擔心，佢哋可以行到翻學。Even 就算你話日常其他人出入嘅話咧，呢度行翻出去卑梅搭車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。仲有呢個附近好似有GO Train喎。有 GO Train 啊，其實就係 Richmond Hill GO Train 啦。咁揸車去都我諗唔使10分鐘，好快。係啦，咁到時屋企人要出去單攤翻工嘅話咧，咁又可以搭翻GO Train出去啦。係啦，好，大家記住，今個禮拜6日嚟參觀下呢間屋。如果大家今個禮拜6日未必有時間嘅話咧，亦都可以 contact 我哋同你獨立安排另外一個嘅 tour。Private tour 係啦，理解清楚呢間屋有啲細節多呢間屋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明白嘅，雖然好多我哋觀眾，過往我哋做 open house 都好捧場，我哋都好開心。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忙或者唔得閒，咁啱有啲 event 嗰日係唔得閒嚟嘅，隨時揾我哋好開心可以幫你做個 private tour 嘅。好啦，咁就多謝晒大家，到時見。Thank you。拜拜。今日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咧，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！係啦，我哋好歡迎大家隨時上嚟我哋 Richmond Hill 呢個 office 咧，就坐低飲杯茶、飲杯咖啡，就睇下點樣幫到大家嘅。多謝晒，拜拜。